大家好咁多位姊妹翻來咯，Hello，未瞓覺係咪啊？因為我相信有 Dion 咧，一定係好少瞓覺，因為好多朋友仔都知道啦。除咗喺英國咧，全球唯一一間 Dion 係Outlet 款之外咧，其實平時係好少入到專門店可以介紹到嘅。今次咧，我哋攞咗全店最 hero 最多嗰啲產品，同埋最多人中意嘅產品。嗱，入到嚟打聲招呼先，睇我呢啲朋友仔同埋我哋啲客服可唔可以同我打聲招呼，等我知道你哋收到。Hello，大家好。Hello，收唔收到啊？收到係咪啊？好，太好了。OK， 收到啦。咁就等啲姊妹嚟埋啦，跟住我哋就快速咁樣去講。係啦，因為其實咧，我哋個袋咧係得7個，1、2、3、4、5、6、7、8個嘅，最係啦，有8個，但係即係最 signature 同埋最多人中意嘅，因為我相信好多朋友仔都知道有啲係已經係好Lady Dior 一啲好 classic 嘅款式嚟㗎啦。咁其實可能仲熟過我添，咁樣咯。Hello，Sammy，Hello Sammy BB，Hello 我哋啲姊妹，Hello，Welcome to Mix Collection。嗱，其實我哋今日好開心，因為嚟到 Dior 嘅專門店咧，真係好難得嘅。咁所以咧，我要好快咧同大家講，因為頭先我哋做到轉車啦、搭車啦，跟住仲要上架啦、揀款啦。因為呢度咧有成30幾40個唔同嘅 Dior 嘅款，但係我哋揀咗8個最 hero 嘅，即係基本上每一個闊太入到嚟，或者屋企一定會有1、2個坐鎮嘅，就係咁樣咯。Hello， 寶儀，哇，好多朋友仔啊！嗱，寶儀啊 ，Amanda Kenneth， 我都話佢哋一有 Dior， 佢哋就唔會瞓覺㗎啦。Christian Dior，Hello 你好 ，Amanda，Hello Kenneth，Hello 子希 ，Hello 大家好。嗱，我都想咧同大家講多少少嘢，等少少姊妹入嚟先，俾多2分鐘你哋先。而家係香港幾點啊？香港幾點啊？11點半。哦，好早啫！我哋10個8個袋，講完12點幾，我哋啱啱仲可以行街食飯。係啦，仲可以湊埋我小朋友去 shopping， 因為我仔都要去附近唔同嘅地方去行下街咁樣咯。Hello， 我有2個看門口，係啊，因為其實我覺得 Dior 係每個女仔啦，我覺得 Chanel。Christian Dior 或者 YSL 咧，即係甚至乎 Gucci 呢啲咁嘅一線品牌，我覺得每個朋友仔都應該屋企都有唔少1、2個袋咁樣坐鎮㗎啦。有陣時可能有啲唔同嘅Hermes 都有添。咁甚至乎呢啲咁嘅一線品牌，同埋基本上個個見到都流口水嘅，係啦，實係中意嘅。只不過有陣時睇個價錢嘅啫。咁嚟到歐洲嘅話咧，無論我哋嘅匯率，再加埋我哋嘅 tax free 咧，一定係平過香港嘅。我頭先計過，有啲平3000蚊，有啲平4000蚊，最少都平2000幾蚊。我已經好期待平3000蚊、4000蚊嗰啲係點㗎？冇錯啦，咁樣咯。Hello 大家好 ，Hello 你好 ，Pinky，Hello 呢個係 Lily，Hello 你好 ，Alice，Hello 你好 ，Hello 大家好，係啊，好多朋友仔 ，Hello Karen，Hello 你好。嗱咁樣咧，好多朋友仔一定好中意Christian Dior 啦。咁我哋今日咧都要介紹咧，有2個款式俾大家嘅。咁都要同大家講下，原來 Christian Dior 咧都已經咧係橫跨咗咧70幾年歷史㗎啦。唔覺啊，原來79年歷史㗎啦。咁其實我哋嘅創辦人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有型啦，好 gentleman 嘅一個 designer 啦，咁好有錢嘅喎，本身出身，咁跟住後期咧就因為經過啲2次世界大戰啊，咁又咧遇咗一啲藝術家，跟住就開始咧令佢靈感一觸咧，就開始做咗一個唔同嘅品牌。咁其實點解佢好想做品牌？但係點解會大家如果有留意咧，其實 Christian Dior 咧最 signature 就係個星星。咁其實佢嗰陣時喺Montaigne 嗰度咧，即係嗰個叫做唔知乜鬼法國嘅大街上面啦，佢咧就係因為俾一粒棘住咗，好似粒星星咁樣啦，棘住咗，佢就覺得係一個 lucky star。咁所以咧，自此之後咧，佢所有嘅 design 咧就攞咗自己嘅星星咧作為佢自己最 signature 嘅 logo。咁亦都係叫做 lucky star 啦。咁所以你見到 Christian Dior 有陣時我哋買嗰啲earring 啊，即係嗰啲唔同 fashion 嗰啲accessory 咧，嗰啲咧全部都係粒星星再加 CD 咧，就因為嗰粒星星係對於佢哋嚟講咧就係 lucky 咁解嘅。咁所以咧其實70幾年歷史啦，佢哋個品牌橫跨咗好多唔同嘅中高端同埋富裕。同埋有時好有名譽地位，同埋甚至乎好多奢華嘅女性嘅一個象徵標誌嘅一個品牌。咁所以其實今日介紹 Dior 啦，我相信好多朋友仔都已經係好熟悉㗎啦。不過咧，我有幾個款式嘅，咁有啲係好 classic 款啦，即係 Lady Dior 啦，有啲就係Joujoux 啦，即係有好多唔同嘅系列嘅。我今時介紹呢個咧就係 Montaigne 嘅一個系列，就係 Christian Dior 最 signature 嘅一個 pattern。咁我覺得基本上呢個花咧，好多朋友仔匿埋對眼都知道係 CD 嚟㗎啦。咁同埋重點咧，佢有個金色
嘅扣，好靚嘅。咁呢個扣咧就唔係啞色嘅，佢令面嘅。OK， 咁可以俾當睇俾佢哋睇下。show 俾大家睇先啦。我手上兩個袋咧，其實喺香港都賣緊33,000幾蚊嘅，但我賣緊2萬幾蚊，每樣只係得一隻嘅啫。咁最大嘅分別咧就係我哋嘅條帶啦，冇所謂㗎，可以俾佢哋睇到。呢度咧都係賣緊3000幾蚊嘅港紙，sorry， 港紙3000幾蚊港紙。歐元係啦，如果有3000幾蚊港紙，我買咗100個啦。OK， 咁咧呢一度咧就係3萬幾，sorry，3300幾蚊咧嘅叫做係歐羅。咁你會見到呢，呢個係3250，一個就係3300幾蚊。佢哋個分別咧就相差100蚊，即係大約係1000蚊港紙。最主要咧，其實佢哋嘅就係佢哋條帶唔同咯。你見到咧呢個咧就係咁樣嘅，有條鎖鏈嘅。咁呢個咧就係最多女仔中意，同埋都係新款嚟㗎。OK， 呢個叫做Montine 嘅一個系列，就係 Dior Montine。咁你見到一打開嘅時候咧，可以咁樣嘅。係啦，呢度 BB， 呢度一打開，咁你咧見到咧佢係一個咧好靚嘅鋼水嘅一個扣啦，咁同埋你見到佢入邊個位呢個風球位咧可以擺到一啲簡單嗰啲 card holder 啊，或者甚至乎啲電話都有五格兩個，係啦，都有拉鏈嘅。Hello 慧芝 ，Hello Chico，Hello 你好 Christina，Hello 你好。一個暗格，跟住一大一細嘅明格，係啦，係啦。呢個咧叫做咧係30係啦 ，30 Montine 咁樣，因為咧佢就係30嘅叫做嗰個法國嘅大街啦，就係嗰度棘到產生咗粒星星，令到佢咧一個咧就係70幾年一個好經典嘅一個 pattern，即係好似 LV 咁樣啦。呢啲花咧基本上係永恆不死嘅，同埋係好 signature 嘅，咁所以好多朋友就最中意。係啦，咁你見到咧，其實我而家手上呢條帶咧，佢係一個咧用一個咧叫做係碳金啦去做嘅一個鏈嚟嘅，佢可以斜孭，如果斜孭嘅話咧就咁樣嘅 ，OK。斜孭就咁樣嘅，但係如果你可以單邊孭咧，就咁樣收翻短佢。咁我哋影一張靚相先。咁呢個就係最多女仔中意，同埋最多女仔想買。平時咧就喺香港係1蚊都冇得平嘅，但係我哋係嚟到歐洲咧就平成3000幾蚊，咁非常之正啊！好多朋友仔如果中意嘅話 ，Hello。歐洲賣緊34000差唔多，咁而家我哋幾多好咧？係啦，嗱，我想同大家講咧，你見到咧佢後面咧仲有個粒粒花嘅，咁你叫做咧寫住啦，就係13 Montine 啦，咁呢個就係佢哋一個好 signature 嘅一個系列嚟嘅。咁呢度入邊咧都可以塞到好多啲我頭先所講啦，電話啦、單啦，唔同嘅嘢都擺到落去嘅。咁呢啲手袋嘅包包咧最classic 咧就因為佢個實用率好高，風球位咧亦都好闊身，同埋佢挺身得嚟好輕，尤其是咧佢本身呢個藍色咧藏藍色咧，亦都係好容易襯衫，所以咧好多朋友仔咧都特別好中意呢個款嘅，就係咁樣啦。咁呢個咧有冇啲朋友仔望下嗱？咁而家當嗰個款咧同我呢個款唔同，我呢個款咧比佢貴100蚊 Euro，即係大約貴1000蚊，但係我哋零售價係一樣嘅。OK， 但係你有冇金帶嘅就係啦，但係因為咧呢條咧，因為佢全真皮嘅帶啊，咁所以你會落到去嘅時候咧，佢皮位比較多啲，所以咧就相差1000蚊嘅港幣。但係其實佢成個咧size 咧同埋形狀咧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兩邊咧都影張相俾大家睇。呢個係最 classic 嘅 ，OK， 好多女仔都中意㗎 ，OK， 咁尤其是佢打開入邊係一樣啦。咁我而家可以吸翻佢先，好正。係啦，係啦。先影俾大家可以對比下先。你嗰個呢度，你嗰個低啲，我嗰啲定點好。好，呢頭咁樣。好，唔得喎，咁樣太陽水。哦，咁樣咯。咁呢個咧，你見到咧成條帶咧，佢就係全真皮啦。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好多女仔都中意咧，比較 classic 少少啦，同埋型啲咧。大家都知道成條帶係貴啲嘅，但係今日我哋買嘅零售價都係一樣。咁所以有啲朋友仔，哇，2萬幾蚊都買到條真皮嘅呢一個咧，就係13 Montine 嘅一個系列嘅話咧，咁呢個就係非常之正嘅。嗱，咁我都唔同大家講啦，因為各一個嘅啫。關鍵字 BB， 嗱，我哋講咗個條依個先啦，因為呢個咧3萬蚊都唔使，29,800幾蚊。咁所以咧，呢個嘅關鍵字係好快啊！俾埋大家睇先。Hello Mickey，Hello，好多朋友仔啊。Hello Freda，Hello 你好。咦，見到呢個殺基拉姆就諗起紫氣啦。Hello 寶儀，Hello 大家好。Hello 你哋好。係啦，咁呢個係 A31。我呢一個有金帶嘅係 A31。香港應該賣緊33000，一個就34000，range 咁樣上下啦，可能32800、33000，一個就33800左右啦，咁上下我真係記唔到咁多。咁但係咧，你見到呢啲係3萬幾蚊嘅，但係今日我哋買29888，咁即係基本上咧平3000蚊一個。其實呢個仲貴啲嘅，佢相差應該係接近差唔多4000蚊嘅。咁呢個咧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啦，就係個關鍵字係咩話？Sorry。
呢個係 A31 A31。咁至於我呢個本身係貴啲嘅款式嘅，咁好多朋友仔都見到咧，一上膊咧係好靚嘅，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少少先。呢度一上膊，你睇下，哇，好靚啊！ OK，好，你試埋呢個啦，如果你上膊。OK， 好，我試埋呢個俾大家睇下先。係啦，一個就係 A31，一個咧另一個係貴啲嘅。咦，但其實鏈我覺得幾靚。A34係啦 ，A34，咁俾大家睇下先。咁 A31咧就係呢一個原價33,000嘅港幣，呢個就差唔多34,000左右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做緊同一個價錢，所以如果你買嘅話咧，呢個平4000蚊，仲要係新款系列嘅，因為佢呢個係好 signature 嘅 pattern， 咁基本上個個都中意。但係呢個咧係擺喺櫥櫃度第一個㗎，因為如果大家都知道呢個係最新嘅，喺巴黎嗰度，咁呢個度做緊咧係A34。A34 係 A33，OK 就咁樣啦。 A31 哦 A34 A31，好 金 A30帶係 A31，皮帶係 A34。係啦 OK， 咁我哋下一個咯喎。如果有啲朋友仔中意嘅話咧，自己可以 cap 圖，係啦，自己可以落單。我哋用半個鐘好快同大家講完咧，我哋就行街㗎啦。OK 係啊，因為我哋仲要咧食飯啦，我哋都想行翻呢一度唔同嘅area 啦，好多嘢。咁我哋咧好快盡快上晒。嗱，有一個咧長少少嘅 BB 呢一個，邊個長少少啊 BB？依個啦冇所謂啦，係係啦，依個俾大家睇下先啊！大家中唔中意依個系列啊？就係Lady Dior 嘅一個好 signature 嘅系列，基本上好經典嘅，佢出咗好多唔同嘅款式嘅。OK， 有啲朋友就一定中意噶啦，因為最 classic 嘅，佢啲衫啊、外套啊、sweater 全部咧針織衫咧都係用依個編織，包括毛衫都係用依個紋嘅。基本上呢個已經係代表 Dior 噶啦。同埋佢出邊嘅時扣咧係而家新款同埋好 signature 嘅，可以俾大家睇下有顏色嘅就係咁樣咯，就係咁樣。嗱，咁你見到咧一個咧就係我呢個係超名貴㗎嚇。嗱，我一次過咧 show 一 show 曬紅黑色俾大家睇先啦。好啦，我呢一個要最後啊，頭先漏咗光添。係啦，呢個咧叫做 Lady Dior 啦，好多人都中意啦。咁呢個咧有啲朋友仔咧，一個就有一個咧就叫做 Dior， 係啦，有 Lady Dior。咦，仲有一個款式㗎，1、2、3、4、5好似爭一個。仲有個攬仔嗰個咧，係啦，俾大家睇下先。咁你見到咧，其實有呢個咧都係 Lady Dior 嚟嘅。咁有啲款式咧，你會發覺香港嘅官網都冇嘅，因為淨係巴黎，唔知點解，可能佢哋冇晒，定係唔知佢哋係未入。咁樣咯，咁一陣間我都會俾大家睇埋嘅。哇 ，Cherry 勁喎！係啊，嗱咁樣咧，我要俾大家睇睇一樣嘢咧，就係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就喺呢度。Hello Cindy，Hello 大家好。咁你見到咧，佢有一個咧就係呢度。係邊度？呢個嚟緊啦。係。好咁呢個咧都係咧佢哋最多人中意買嘅。呢個好輕喎。係啊，佢有粉紅色有白色，咁呢個咧Tutu 咧，咁你會見到呢個系列都係好多人中意啦。咁同埋佢有呢幾個都係特別最多女仔中意買嘅。其實黑色一定係好賣過咩粉紅色啊、粉藍色啊、湖水綠啊。咁不過佢有個鴕鳥紋，跟住再加埋鱷魚皮。其實佢成個 collection 係你好多皮嘅，但係始終最經典同埋最 classic 同埋最多法國人同埋我哋日本人啦，我哋中國香港啦、台灣人。總之，全部亞洲嘅咧，都係最中意都係呢一啲咁嘅顏色嘅黑色為主嘅。咁我介紹埋呢一個Tutu 先啦。咁呢一個系列咧都好抵嘅，因為佢喺歐洲咧賣緊差唔多3萬幾蚊。咁我哋而家呢一個咧做緊幾多啊？呢個好多朋友仔最中意，因為好輕身，同埋佢係金扣㗎，可以俾大家睇下佢個金扣係咁樣嘅。OK， 好輕身㗎，因為佢係羊皮嚟㗎。呢個係啦，羊皮嚟嘅。我哋而家做緊25,500， 25,500有個 Dior，OK 咁樣啦。嗱，你見到咧佢個扣咧，呢度咧都係 Dior 嘅扣嚟嘅。呢度見唔見到好靚嘅？影張相先。係啦，呢度 Christian Dior 嘅扣啦，呢度有個位置啦。咁你呢度咧一打開咧 ，OK 就咁樣嘅。我幫你攞住其他先。係啦，你淨係處理一個先。係啦，咁佢咧就有一個咧粒位嘅，喺個 D 字嗰度有個小粒位嘅。Hello， 你好。咁呢度咧一定要喺呢個粒位嗰度咧同佢咧對扣咧，你先會摸到嘅。同埋呢個袋都包條長帶嘅。冇錯，呢個有長帶嘅，2萬幾蚊，但係呢個款咧係最多女仔中意嘅。香港賣緊幾錢 ？Sorry。而家揾緊，係啦。我記得香港係買緊，我哋有 compare 啲價錢嘅。俾翻個扣嗰邊啲姊妹睇先。差唔多3萬蚊。係。香港係啦。
差唔多3萬蚊呢個，我哋而家做緊25,000幾係咪啊25,500， 25,500啫，呢一個，哇黐線，超 crazy！我諗你如果平4,000幾蚊你可以真係去搭張台灣來回機票乜都得啦。我唔使，台灣來回2000啫。係啊。係。好平啊！我想講嗱，咁呢一個咧，我都想同大家講，佢係非常之腍身啦，同埋佢係羊皮啦咁樣嘅，咁同埋你見到佢好 signature 有啲咧暗格仔紋，咁呢個亦都係 Christian Dior 咧，其實佢哋好 signature 嘅一個其中一個現 u 嘅系列。OK， 咁呢個係呢一個係 A26 得一個嘅啫，呢個就係 A26黑色，佢個底係咁樣嘅。OK， 好輕身嘅，同埋好多朋友仔都特別中意用呢個款，因為佢可以長柄啦，你都可以斜孭啦，好多女仔都中意，因為佢有多條帶仔。但係佢個扣咧最型嘅地方咧，呢個係巴黎入邊咧最好賣嘅其中一個款，因為佢好抵，同埋勁靚，俾大家睇埋先。呢度如果咁多位姊妹咧，你哋有啲乜嘢問題咧，你哋一定要打出嚟喎。因為咧，我哋想盡快咧俾多幾個靚袋大家睇咧，可能會冇講得咁情況即係咁仔細係啦。如果你想睇邊一個仔細啲，話俾我知。俾大家睇先嚇。好，係我攞住先。好啦，咁多位姊妹，呢一個 size 咧，其實大概係幾大咧？呢一個 size 其實就已經足夠大家放2個長銀包啦。咁個闊度啦，係啦。咁個底咧，係啦，你可以類似佢大概係一個32-33嘅一個鞋盒咁大啦。差唔多咁樣嘅 size， 因為咧佢冇寫到尺寸啊，佢就係寫住 Christian Dior Paris， 係咁所以咧我只能夠用呢一個去。咁頭先咧阿 V 咧就講咗啦，佢裡面呢一個扣咧就呢一個安全扣咧用咗一個 CD 個扣咗喺中間，咁未完嘅，佢其實側邊咧仲有一條十字咁樣，令到佢咁樣去對住嘅。我呢一個阿 May 啊，我呢個手上高呢一個賣幾多錢？要等阿 V 翻嚟先。因為咧，佢而家出緊佢幾個袋咧，對比緊，睇下點樣可以幫大家爭取多少優惠。因為其實發覺咧，呢大品牌咧，我頭先都聽住佢哋開會，咁好多時咧，真係可能平過95折來貨價俾我哋，但係我哋可能有少少退稅啊嗰啲咧，我哋可以平多少少俾大家。但係咧，你都估唔到嘅，即係Dior 喺呢一邊咧，我哋有一次，即係我哋頭先同翻網上高咧，香港嗰啲款做對比，有一啲我哋都可以平到多過香港差唔多4000蚊。咁我覺得呢個數已經好了不起啦，因為咧巴黎呢邊嘢真係好貴，係我哋呢幾日喺度食飯啊嗰啲咧，我哋尋日點一個韓國手卷85蚊，得7嚿手卷，但係如果我喺金巴利街即係韓國街嗰度買咧，嗰一條手卷只係25蚊，我覺得真係好不可思議。OK， 嗱咁呢一個咧係同一個系列嚟嘅，喺呢一邊咧，Dior呢邊咧佢就我諗你熟過我啦，咁多位姊妹，佢咧就叫做 Lady Dior， 係啦，佢個系列就係咁樣嘅。咁咧我總共咧佢哋一家人咧有5個袋，1、2、3、4。係，仲有一個俾阿 V 攞走咗。咁OK，Hello， 我翻嚟啦。係 ，Hello， 大家好，啱啱有姊妹問啊，May 問啊，呢一個幾多錢啊？呢個咧係Toujours， 咁 Toujours 系列咧，其實呢一個就係25,000幾，咁香港賣緊差唔多3萬蚊，3萬蚊29,900幾定係31,000啊？我唔記得咗啦，你自己出 check 啊。係啦，大約係咁樣，因為記唔到咁多。但係我哋賣緊25,000幾 ，OK， 平4,000幾蚊，但係當然係唔係二手同埋全新正品正貨，因為我哋 Dior 嘅專門店啊，好明顯啦 ，OK， 一定唔係嗰個唔知去咗邊啦 ，OK， 咁所以咧一度咧，我哋後面有好多 Dior 嘅工作人員都俾咗我哋，咁呢個咧，我想同大家講，呢個係呢個系列叫做咩啊 ？A 咩啊 ？Toujours 係冇錯，呢一個係 A26。A26 係，我哋嘅價格係25,500。係啦，冇錯，佢其實佢有黑色啦，有粉紅色啦，有白色嘅。咁其實at the end去到最後，啲人都會中意黑色，因為比較襟污糟啲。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候咧 ，Toujours 咧一個系列咧 ，Dior Toujours 係最多人中意，因為佢輕身羊仔皮，同埋基本上好輕，同埋仲會有條長帶，所以好多咧小貴婦咧平時去 high tea 嘅時候咧，都中意拎住咧一個 Toujours 嘅一個 Dior。咁同埋咧，你會見到佢暗花車花出嚟咧，係好經典、好 classic 嘅。如果大家中意其他顏色，我哋大把。你中意鴕鳥皮、鱷魚紋、紅
紅橙黃綠青藍紫或者有啲 graphic 少少特別版咧，我哋都有去到100萬嘅 Dior，我哋而家都有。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中意啲乜嘢特別版咧，可以即時同我哋講，因為我哋係專門店，可以滿足到大家嘅慾望啦。Yoko 話而家25,000買唔到，所以你就當俾500蚊嚟賺下。我哋今日賣25,500，關鍵字係啦。呢個係 A26 係啦，呢個就係咧To Jou 嘅一個系列啦。OK， 好，跟住之後咧介紹咗 To Jou 之後啦，咁跟住我哋就要再嚟到咧就係呢個係，咁呢個系列咧都要介紹俾大家，因為大家都知道好經典同埋係好 cute 嘅，好多咧小貴婦都勁中意用。呢個叫做Dior，OK， 咁 Dior 咧就有啲咁嘅特別咧 Dior 嘅 Dior， 咁佢咧有條長帶嘅 OK， 咁同埋咧有條咧小帶嘅。咁所以咧，基本上佢有3條帶嘅。呢個袋好靚啊，姊妹，你哋一定要睇一睇。係啦，因為咧，我想同大家講咧，一個咧亦都係咧叫做 Dior 咧，好多人都中意啦，因為佢擺到一個電話嘅，同埋擺到啲唇膏啊，或者有啲唔同嘅簡單嘅一啲 car key 啊，或者簡單嘅小紙巾咧都做得到嘅。因為呢個咧極度奢華，同埋好多咧喺歐洲嘅小貴婦咧好中意用，因為佢可以。而且佢仲有個小屋頂嘅設計咧，幫你包翻住個袋上高嘅。呢個影咗相先。嗱，佢可以咧就咁手玩啦，仲可以咧輕輕咧俾你咁樣咧去上膊用嘅。同埋有啲朋友仔話：咦，唔係喎，我想要條大啲嘅，佢都有嘅，因為佢有3條帶嘅，可以俾大家睇下。咁所以你會見到咧，真係好誇張。有好多朋友仔咧，其實平時都中意咧Dior 嘅一個系列嘅，因為佢同頭先嗰個Lady Dior 咧有少少系列好似，但係佢就係長型啲嘅，所以喺法國咧叫做 Dior de Jou，OK， 係啦。咁呢個都好特別嘅 ，OK， 所以呢個咧叫做呢個係乜嘢啊？原價同埋喺係啦，呢個係賣緊咧，呢度係4,300嘅 ，OK， 呢度賣緊4,300，我諗港幣都大約43,000。呢個系列係好多女仔都中意㗎，因為咧你有冇睇佢細個好似小費包，但係佢長型得嚟啦，好受歡迎，同埋尤其是佢可以裝到電話㗎，俾部電話大家睇下。一個電話，一個銀包。係啦，一個電話，一個銀包。擺唇膏。冇錯。或者同埋咧有一個咧好靚㗎，一個咧就係喜馬拉雅嘅一個咧鱷魚皮啊，係好貴嘅限定版，我都想俾大家睇下。原來佢有個咧叫做係Lady Dior 嘅一個系列 ，BB 有啊。唔好意思，呢度係啦，掛住講嗱，你見到咧塞咗喺度，好靚㗎。你睇下個電話好深嘅，跟住呢度咧就可以將個皮咧擺喺度。咁同埋你見到咧佢一個咧就係黑金色嘅一個設計，非常之靚嘅 Dior 嘅一個鎖匙扣，你見唔見啊 Christian Dior 嘅鎖匙扣超特別啊！咁跟住之後咧，同埋佢有暗花紋。咁我全部攞啲黑色俾大家咧，都因為最多唔同嘅日本人、台灣人，我哋香港人嚟到個個都一定係掃呢幾個 collection 嘅，因為其實佢個尤其是佢個最 signature 嘅一個經典嘅Lady Dior 啦，跟住仲有一個To Jou 啦，跟住一個就係Dior 啦。咁呢幾個系列都係最多人中意，呢個叫做 Dior。OK， 咁你會見到好得意嘅，有個暗紋花。咁呢個叫做關鍵字係咩啊？香港賣緊4萬幾，而家呢度咧關鍵字賣緊4萬幾。呢一個係好即刻嚟。而家呢個關鍵字係 A24，我哋做緊37688。37688，平咗幾千蚊喎？唔係喎，37688平咗5,000幾，5,000幾蚊喎。咁呢個咧亦都係咧係同大家講，呢個叫做係叫做咩啊？A 咩話 ？Sorry。好，呢一個係 A24，咁呢個就係37,000幾蚊嘅一個 Dior。姊妹呢個要留意下，呢個因為好靚啊，其實。有啊，好有得賣啊！咁我講埋呢個先，咁啊攞翻阿當當嘅電話出嚟先。咁呢個咧，你會見到咧，佢係好靚嘅羊仔皮。咁呢入度咧，亦都係全鏡皮。咁你收咗入嚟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佢個蓋頭包咧，啱啱喺度有個磁石扣嘅。咁所以平時手玩中意 elegant 嘅朋友仔咧就好靚，因為其實喺歐洲咧或者一啲小貴婦都中意一啲咧比較細嘅包包，好 cute 啦，好矜貴啦，望到奢華感啦，同埋好簡潔啦，乾淨利落啦，同埋你會見到佢好，即係佢唔會話係好厚身啊，同埋你唔會見到佢哇好大個袋啊，好 bulky 咁樣出去，唔會嘅。咁你會見到呢啲小費包咧，好多唔同嘅法國太太同埋有錢嘅歐洲嘅女士咧，都中意咁樣出去咧。平時晚間食飯啊，可以呢度輕輕上膊啊，中意可以手挽，因為呢條帶咧係可以除得甩嘅，係啦。係咪咧？係除得甩嘅 ，sorry， 呢度係除得甩嘅，見唔見到係一個扣，可以啱啱呢度咧扣起身，所以係歐洲賣緊4萬幾蚊嘅，咁我哋而家做緊37,000幾蚊嘅港幣，呢個就係 Dior， 好抵啊呢個，係啦，呢個就係 Dior A24 就係咁樣啦，好咁樣俾埋大家睇先，我收翻條帶喺入邊先啊
OK， 好咁樣啦。係啊 ，VV 條披肩有啊，一陣間啊。係啊，呢仲有飾物，仲有耳環，你哋想唔想要耳環啊？哦，跟正翻啊！耳環有未啊？啱啱 VV 介紹過嘅呢一個關鍵字係 A26，係 A26咧，佢係一個牛皮嚟嘅，係啊，要知道呢個係一個犀牛皮啊。啊，犀牛皮，小牛皮，小牛皮，sorry，小牛皮嚟㗎，小牛皮嚟嘅。OK， 係啦，小牛皮 ，OK。好，下一隻。好啦，咁呢個咧其實咧同呢個咧都一樣嘅喎，呢個咧都係一個咧 Lady Dior 嘅系列嚟嘅，見唔見到？佢哋都係㗎，紅色咧就喺歐洲嗰度咧，佢哋係代表。一個係Christmas coming 啦，即係就嚟係聖誕節啦，係一個 lucky colour 嚟嘅，好多人都會中意用呢個棗紅色，同埋尤其是襯衫好靚好奢華。咁呢個咧就係嘅，呢個叫做漆皮啊，你會見到係靚靚地嘅，同埋咧佢都以一個金扣簡單為主。其實你會見到咧一個係Lady Dior 咧，其實成個系列咧都係佢哋最好賣、最好賣。我諗你入到嚟佢哋嘅專門店啦，喺歐洲啦，其實你會見到佢有好多唔同嘅皮。我覺得你問我巴黎同埋香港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呢度有好多limited edition 嘅一個特別版啦，冇嘅。咁有啲款係20-30萬啊、40萬啊、100萬啊咁樣咯，有啲唔同嘅愛魚皮啊、鴕鳥紋啊，或者一啲係設計師獨有嘅一個款式啊，咁都有嘅。不過嗰啲相對太貴啦，咁所以我就 skip 咗冇介紹到啦。咁呢個咧就係好多女仔都中意，同埋呢個係啱啱喺歐洲咧，法國巴黎咧最好賣嘅，因為佢踏入聖誕節啦，同埋除夕啦，所以會呢啲顏色咧，佢哋會特別會比較 hit 啲嘅，同埋今年佢哋酒紅色都會好好賣，我都會介紹多一個俾大家。咁你會見到咧，呢個 Lady Dior 咧，咁其實咧佢有一個咧就係咁樣嘅喎，一個咧就唔靚嘅呢個。係啦，呢個就係小牛皮嘅一個黑色啦，嘅版本。係啦，呢個就係另嘅紅色啦，兩個都係最多女仔中意嘅。如果大家孭開呢啲袋咧，一定會最中意會玩呢啲特別款咯。係啦，再貴啲嘅我哋都有，咁所以睇下你想要啲鱷魚皮啊，你要 Tiffany Blue 啊，要啲 graphic 款啊，同埋要一啲大家想唔想睇下呢啲 Lady Dior 最過百萬嘅靚款？我一陣都會 show 俾大家睇，好貴，超靚。我諗差唔多成100萬個袋，但係我一陣都會叫個職員攞出嚟，因為嗰個係喜馬拉雅嘅白鱷魚皮嚟㗎。我已經打咗卡啦，同佢。好靚。頭先仔仔問我可唔可以攞起睇，我話我就唔建議啦。仔仔係咪啊？我仔啊，話想攞去睇嘛，跟住我當就話我就唔係好建議啦，咁樣咯。OK， 嗱，俾大家睇下先。咁呢有兩個款嘅，呢個係咩關鍵字？魚。同埋一陣間我哋仲有啲銀包喎，銀包，係啦，仲有啲飾物，同埋耳環啦，係啦，呢個係47,000。呢度法國賣緊47,000，係啦，而家做緊41888紅色係咪啊？紅色係冇錯。好 OK，紅色係 A30，OK， 而家呢度影張相先嗱，好快啊，因為我知道有啲朋友仔咧會睇重溫，同埋而家夜晚啦。我哋好快用15分鐘快捋，跟住之後咧，大家可以 review 多次個直播。咁呢個係 A30棗紅色，係叫做漆皮靚面嘅。咁佢入邊咧，其實你會見到都係蓋頭包，有磁石扣。咁其實一樣可以擺到銀包。有好多朋友仔都中意咧呢啲簡單精緻啲嘅款，擺到 card holder 都好靚嘅。係啦，因為咧呢啲袋唔適合擺太多嘢。係啦，俾大家睇下，所以咁樣嘅就啱晒。係啦，你見佢入邊咧都可以咧裝到啲拉鏈咁樣嘅，即係佢入邊有個拉鏈個位置咁樣咯。咁你呢個咧就叫做 A30，好，下一個。咁呢個咧就係叫咩啊？呢個細少少。呢一個係好，呢個都係47,000同款系列嚟嘅，可以呢度俾大家睇到都係47,000嘅。咁而家呢一個咧就做緊。41888 A23 41888 41888。如果大家都中意 Lady Dior 呢個款咧，呢個就係41888，都係咧做緊比官網我諗平幾千蚊嘅呢個，全部最少都平幾千蚊。哇！大佬你買一個袋，其實行入去 Walk In 海港城係咪 Harbour City 真係1蚊都冇得揀。所以其實呢一個就睇下咁多位姊妹平時有冇用開 Christian Dior 啦，咁喺海港城見到嘅款啦，又或者我哋今日揀咗一啲香港好難買到嘅款。係啦，跟住之後咧，我要俾大家睇埋最後一個款啦。咁呢個咧都係咧 Lady 係啦 Lady Dior 嘅款，但係佢有咩唔同咧？原來呢條帶咧係一個特別版本嚟㗎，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同頭先嗰個好唔同，同埋佢以金色扣為主。咁呢個咧亦都係咧好多女仔最中意嘅一個款式，因為佢可以斜孭上膊咧，特別有型㗎。OK， 頭先嗰啲咧都有睇，但係呢條係特別款。如果你有留意 Dior 嘅話咧，佢呢一個款式咧係一個特別嘅系列嚟嘅，代表 OK 兩扣。咁所以呢個款咧條帶同頭先嗰啲完全唔同嘅。咁跟住你可以打開，係啦，你見到好似好類似。亦都加咗呢一條帶咧，其實佢多咗一個中性嘅一個感覺。冇錯，同埋個手柄有啲啲唔同啦。咁呢個咧就係以方形好 square 嘅設計，同埋以金色扣黑車紋。
OK 咁樣嘅，咁呢個都係呢啲 Dior 嘅一個最 signature 嘅系列，咁亦都呢啲咁嘅車暗花格咧，其實好多朋友都已經知㗎啦。咁呢個關鍵字係咩啊？呢個係 A35 47888，都係47888。嗯 ，OK 呢個咧呢邊乜做緊5500蚊歐羅。係 OK，咁呢個係香港揾唔到嘅款嚟嘅。OK，咁所以要同大家講，如果有啲朋友仔知道嚟到歐洲咧，你都要買5500蚊。係咯，你當5萬零蚊港紙啦。跟住之後，而家我哋做緊47000幾蚊港幣。OK，咁呢個叫做係 A 咩話？ A35。A35。OK，好，下一個。有隻 mini。哦，呢個咧，我想同大家講咧，呢個係最多女仔都中意嘅，呢個 Dior。因為咧，點解呢個 Dior？OK，點解咁多人都會中意咧？因為佢係最 mini size 嘅。有啲朋友仔可能你未必會欣賞呢啲袋啦，或者你覺得好似好細隻咧，淨係 only 放到你啲電話啦。但係 Dior 呢個版本咧喺歐洲係好興嘅，因為其實頭先我有個長少少，但係呢個 mini size 嘅 Dior 咧係好多人都會中意，因為你會見到佢小金扣啦，同埋咧你會見到佢好精緻、好輕巧啦。特別有啲小貴婦或者多數入嚟 Dior 嘅 VIP room 嗰啲朋友仔咧，一定屋企會收藏一個嘅。咁所以好多時候咧，如果你出去襯衫啊、食飯啊、輕奢華嘅話咧，簡潔嘅小貴婦咧，一定會中意一個咧，就係一個非常之 baby 版嘅一個 Dior。OK， 咁呢個咧亦都唔貴嘅喎，因為做緊一個 promotion 喺歐洲賣緊3萬蚊。咁呢度幾多？好啊，你等我睇先。係啊，好靚啊，好勁啊 ！Vincy 就話咧係啱啱睇新聞，法國總統夫人去中國落機嘅時候都帶住紅色 CD 嘅手袋，着住紅色大褸。係啊，因為佢哋好多時候聖誕節就嚟啦，Christmas coming 啦，即係而家大部分嘅聖誕節主要係去到中國咧，佢哋又要俾面我哋中國嘅中國紅顏色啊嘛。係啦。咁佢哋通常咧好多外交官去到中國都會首選紅色嘅衫入境中國嘅。同埋咧好多時候咧，佢哋又嚟緊聖誕節啦，同埋佢哋紅色都喺法國代表 lucky 嘅顏色啦。咁所以佢哋都會以紅色啦，再加上尊重我哋嘅國家啦。咁所以你會見到佢哋都會以一個咁嘅形狀去出現，係好正常，同埋真係好奢華，因為佢哋 carry 嘅啲紅色咧好高貴嘅，就咁樣咯。嗱，咁呢個咧好多朋友仔都中意嘅，你唔好以為佢細就以為佢哇好似1萬幾千蚊，唔係，其實佢比貴嗰啲咧係還要貴，即係佢比大嗰啲還要貴。嗱，頭先我哋大嗰啲咧都講緊係有啲係呢個幾多錢啊？呢個係最平嘅2萬幾蚊，呢個係最抵賣，亦都係最好賣嘅。咁其次咧，呢個咧就有啲4萬幾蚊啦，呢個咧呢度賣緊3萬蚊。OK， 3萬蚊，3000蚊歐羅啦，咁樣咯。但係我哋而家做緊係26888，關鍵字係A25，OK 呢個啦就係 mini size 嘅，你會見到好 cute 啦，好可愛啦，同埋比較係一啲小貴婦都中意用嘅好廢嘅包，但係佢擺到電話嘅，就可能一支唇膏、一個電話、一個好簡單好細嘅濕紙巾，同埋一啲車匙，就係咁樣噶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最興華。帶兩張信用卡好啦，冇錯，全部都係金卡得噶啦，因為其實佢哋都係咁樣好輕便。俾晒老公男朋友拎咪得咯。冇錯啦，自己唔使拎噶，自己拎住一個咧就係 mini size 嘅，冇錯啦。呢個就係 Dior， 係啦，俾晒老公男朋友你咪得咯。我就係拎住一個咧好 Q 嘅，即係其實你會見到呢啲出去咧好可愛，同埋你會見到係唔使一睇知唔使 do 嘅，係冇錯，唔使 do 嘅，係啦。一落車咁樣攞住，其實我放2包紙巾落去嘅啫，咁樣咯。唔係啊，係一張卡。一個車匙，車匙都有司機嘅。我諗係一支唇膏同卡都唔使噶啦，老公碌咪得咯。係喎，係啊，靚佢就靚。同埋而家電話好多時候攞喺另外一隻手度噶啦，即係最緊要靚，真係。要負責個思維。冇錯啦，咁我哋好快介紹埋少少耳環俾大家先。要唔要呢個？講唔講埋？講埋嘅呢個係啦。嗱，咁多位姊妹呢一個咧，應該係今晚裏面咧一個最輕嘅包啦。你見到咧佢呢個咧叫做咧係呢一度嘅，見唔見到佢個好 lucky star？其實就係 Dior 咧嘅一個signature嘅幸運星，因為其實佢哋嗰陣時好多年前咧，就因為呢個星星跌到啊，kick 到啊，咁所以咧嗰陣時佢哋就覺得呢個星星係一個 lucky star 嘅一個意思啦，咁所以佢哋喺巴黎嘅時候咧，70幾年以前啦，咁就將呢個咧成為佢哋就公司好 signature 嘅一個 logo， 所以你見到好多耳環咧，除咗有 CD 之外咧，佢哋好中意撚一粒星星嘅，就係咁嘅意思咯。咁呢個袋咧，個袋嘅開始咧，全部都係 CD 嘅一個設計啦，咁去到中間咧先去到皮嘅，咁呢個可以擺上膊頭又得，手拎又得，係啦，咁啊好簡單嘅設計，睇下裡面先嚇。
裡面係一個有一啲擺卡嘅位置冇錯，OK，咁就真係好方便啦。呢一啲咧，而家呢一個時代都好少大銀包，其實外國人都好少帶。同埋咧，佢有個象鼻 CD 喺度㗎。咁呢一度咧就係咁樣嘅呢一個 CD 扣咗一啲小額位。咁同埋呢度咧有條帶咧好靚嘅，啱啱扣住。咁所以有啲朋友仔咧，你可以如果中意佢短少少咧手環咧，佢呢度可以自己扣嘅，即係你可以扣少可以較長短嘅，可以再短啲。係有啲朋友仔咧喺擺落 underarm 嘅位置，即係胳肋底嗰邊啦，你可以咧再長啲，因為有啲兩隻高少少啊嘛，所以可以當長少少嘅袋用咯，即係可能當平時我哋啲長袋用。咁呢個好多女仔都中意嘅，同埋佢好輕身。有時你見到佢係一個望天嘅系列啦，即係其實佢呢個花係基本上最經典嘅啦。OK， 咁呢個咧叫做咩啊？關鍵字呢個好抵喎！呢個關鍵字呢度買嘅22,000。係 OK， 我哋買幾錢？咁我哋買幾錢咧？究竟？好啊，我哋呢一個係 OK A 32,188,880。18880，10幾萬，係咯，你係咪多咗個880？18880。哦，18880。18,880蚊。哇！呢個超好有意頭呢個。係啊，呢個超靚啊，好有意頭。同埋我想同大家講咧，因為 Bertie 望天，咁係最經典嘅30系列，咁同埋好多朋友仔都一定會中意噶啦。尤其是佢呢一啲咧好輕身嘅，係啦，咁樣拎上膊超容易襯衫。你睇下，係啊，呢個好睇啊。同埋如果你中意呢係啦，你中意 Lady Dion 咧，就好 signature 好 classic 嘅小鬼褲嘅 look。咁呢個咧就可以輕奢華係型啲嘅。例如我哋襯下呢啲唔同嘅 scarf 啊，尤其是佢哋啲耳環啊，再襯翻一啲唔同嘅袋咧，咁基本上好容易就會襯到衫。同埋最緊要呢個袋咧可以擺到長銀包，同埋勁輕身。因為你會見到咧，呢一個係萬幾蚊嘅 Dion 啫。有啲朋友仔如果中意好 Christian Dior， 同埋中意佢一個咧雙扣嘅星星咧，呢個簡直係 perfect match 啊！曾經有一個時期咧，爽 hit 呢一個嘛。到而家都係啊。係啊，嗰陣妹姐啊。係啊，到而家都係70幾年歷史啦，不死啊佢個 Prada。咁到我個背囊又係呢個 Prada，好中意佢哋啲嘢啊。其實我想講，我又要補充翻啊，頭先咧 show 咗出嚟嘅呢一個 A23嘅今年新款呢個袋咧，佢唔係牛皮嚟嘅，佢係羊皮嚟嘅，就係咁樣啦。咁多位姊妹要知道 A23係羊皮 ，OK？ 呢個係羊皮，OK 就係咁樣啦。好，跟住咧講埋頭先嗰個關鍵字係咩啊？18,000幾嗰個，18,880幾。好啊。A 30幾咧，我記得。OK， 我哋睇埋啲耳環就差唔多完啦。OK， 講埋我個 scarf 先。咁呢個香港好似賣緊7000幾蚊嘅。冇錯。係啦， A32。係啦。OK， 俾咗大家睇多一次，呢個係 A32，好唔好啊？ OK， 呢一個係今晚最輕，亦都係比較輕盈啲啦。跟住譬如 casual 啲嘅出去嘅，隨時嗰啲場合都會啱用，就係 A32啦。冇錯，好，跟住之後咧，好快耳環。耳環喺魚仔隔離。sorry， 魚仔。係。嗱，我哋好快咧介紹埋啲耳環先。咁我知道大家都好中意戴珍珠啦。咁同埋有時真係好大嘅珍珠。但係其實佢戴上去唔大㗎，因為呢個係後托前托嘅分別。咁我之前我介紹咗好多咧，好多朋友仔都勁中意嘅。咁呢啲咧就係巴黎嘅新款，可以俾大家睇下嘅。OK， 嗱你前面咧你會見到佢咁樣嘅，呢個係前托。咁呢個後托珍珠咧就後面嘅，所以戴出嚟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喺後面個位置嘅，佢唔大粒嘅，因為佢呢個耳珠喺後面嘅。呢度我要影一張相俾大家睇下先。嗱，每一次咧我哋買呢啲耳環咧，都好多朋友就中意，因為你會見到襯好多靚衫啦，同埋你會見到女仔戴嗰種珍珠會特別輕奢華高貴啦，同埋呢個後托珍珠咧，佢好似一啲黃金珍珠咁樣嘅配襯翻。喂，呢粒係我好中意嘅顏色嚟㗎，我想講，同埋佢配咗個金色 CD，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前托喺呢度。嗱，剝出嚟俾大家睇先。有一種貴氣，確實係好靚。前托喺呢度。如果大家戴個 Dior 嘅珍珠咧，你會知道佢捽落去嘅時候咧，個心係會特別厚啲嘅。同埋前小珠，後耳托係大珠。咁所以呢啲最新潮嘅耳環咧，係買極都唔厭㗎，同埋係好好襯衫。無論你係着得 smart casual 啦、高貴啦、型格啦、恤衫啦，都襯得到。呢啲基本上係百搭到不得了嘅。咁我而家戴緊呢一對係幾錢咧？係啊，你而家戴緊呢一對就係同事未俾嘅，係冇錯。好，係咁邊啲係俾咗？我望下嚇。OK， 俾埋大家睇。等我哋同時睇一睇啊！你俾清楚啲姊妹睇一睇先，係啦。係啦，呢一個。好，哇！呢一個係
有一個好靚嘅。好，咁我介紹另外一款先，一款咧都係講嗰個先。呢個咧我都中意嘅，因為其實佢啲大珠咧永遠都係我嘅最 signature 啦，同埋最呢兩粒係唔同嘅喎 ，BB。爭啲錯咗，因為我記得係啦。我想同大家講咧咁樣嘅，呢個就係 Dior 嘅一個最新嘅花係啦，俾大家睇下，佢都係雙珠配花，好靚喎。係啦，咁你戴咗上嚟嘅時候咧係好高貴嘅，同埋任何女仔，你知啦，其實你話覺得好似好大啦，其實戴上去啱啱好㗎，俾大家睇下，因為我哋口大面大，同埋有陣時戴上去咧，啱啱放把頭髮咧，你睇落去好似當會覺得好似好大，其實大家都知道 Dior 啲耳環咧戴上去咧係啱啱好㗎，係，即係你唔會話真係好大隻。俾大家睇下先，打出嚟俾大家睇下先。佢個後托好似好大，但係咧，等陣先啊，你慢慢唔好吉到自己，唔好吉到我幫你攞住一隻。好少吉到自己嘅，係咪啊？因為我頭先見到咧，一見到呢個好大嘅珍珠，我以為哇咁大嘅咁。嗱，可以俾大家睇下。哦，原來嗰個喺後面嘅。佢唔係好大粒嘅啫，呢度係前面咯。係。咁呢度係後面咯，其實你見唔到好大粒㗎。佢啱啱嗰種 design 咧，你可以睇下。好靚喎！呢個真係好得意啊！同埋你係咪覺得會好大粒㗎？而家戴上去唔大粒啊？因為原來呢一個係喺後面嚟㗎。係啊，所以你會見到咧，而家咁樣戴咗上去咧，係好高貴、好的色，跟住後面有粒大珠咯。呢個我自己好中意。頭先我見到勁正咯，呢個係啱啱出嘅新款嚟㗎，所以我見到呢個就哇正到爆，同埋佢咁樣嘅前珠，呢個關鍵就係咩？同埋價錢。好。係啊，多謝你啊，我都覺得好襯。呢個係我啱啱俾呢個花係 A28 4688 A28 呢個 A28 4688 OK 就係咁樣啦。你會見到佢個花係咁樣嘅大珠珠 A48 A28 4688係啦 A28，你會見到個花珍珠係咁樣嘅，所以有陣時襯我哋啲披肩啊，襯我哋嗰啲唔同嘅衫咧，好靚嘅。我自己就好中意呢啲款，望落去咧，你唔會覺得佢好 too much 咯。珍珠點樣睇到一個高貴嘅象徵？係啊，好靚。好，跟住啦，我哋要快啲。好，下一對你想睇邊對？定還是攞翻嗰啲嚟？佢係咪想講珍珠先啦？係珍珠先。好。你想好，我哋仲有5分鐘。呢個好嗎？呢個可以啊。好，我哋5分鐘快少少啊。呢個好 signature 嘅。OK，呢個係咩啊？哇！呢個係我揀俾大家嘅最 signature 嘅 Dior，同佢個袋係一模一樣噶，超靚啊！呢個係啦，呢個係 A20 價錢係。呢個真係超大，3788。嚇！3788新款。哇！呢個底玩到嘔企啊！黐線嘅，俾大家睇下先。呢度，咦？啊，可能你要幫我影張相。好，俾我。呢度俾大家睇3788 Christian Dior 嘅新款，1、2、3，好 nice 啊！你睇下佢後面有個 Dior 嘅托㗎，同埋呢個帶出嚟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佢係一種好型格嘅感覺，因為佢呢個係 A 幾多話？3000幾蚊，黐線！A20 係有姊妹攞單。嗱，呢度咧咁樣嘅，扣咗之後咧，你會見到係咁樣，係一個好 Dior 嘅一個 signature 嘅 logo。見唔見到啊？而且佢專登後面嗰個珍珠大啲，其實佢真係越墜落嚟㗎。好靚啊！呢個你睇下戴上嚟嘅時候，成個 Dior 啱啱喺呢一個位置，好靚啊！喺側邊人哋就見到 CD 嘅位咯。好靚啊！呢個絕對唔會唔知道係 CD 啊！真係呢個唔會，肯定盲。呢個係盲，你係想講盲都睇到係咪？係，我想講盲都睇到。我都覺得係呢個其實好靚啊！你如果中意咧呢一個品牌嘅姊妹咧，你一定要影咗啦。你一定要珍惜呢一個。係啊，呢個咧就係Dior 嘅一個咧3000幾蚊好抵嘅，同埋成個 Dior 佢特登咧做咗喺側邊個位置見到，咁一對戴上去嘅時候咧，勁輕奢華同埋簡單容易襯咯。係啦，咁呢個都係新款 A20。OK， 好，下一對。好，你繼續揀下。好快。咦，關於呢個佢係有珠珠版嘅喎，呢個 CD。有一個係有少少要等一等。哦，其他嘅使唔使等？後面有個官網。OK，唔係，而家有啲咩可以講得？好，我俾一個有啊，你先啊。好。呢個都係正㗎。啊，唔係啊。一個細 CD，細地嘅 CD。咦，頭先我淨係做邊啊？喺度 ，sorry。哦 ，OK， 我幫你補翻佢嚇。呢一個有啦，呢個。哦，呢個好。咁呢個咩細 CD？俾大家睇下先嚇，細嘅 CD。BB 開唔到。
抵啊！我想問下細 CD 幾錢啊？呢個大我知大 CD 咁同細 CD 咧一樣咯。嚇！大 CD 同細唔係 CD 我個人係一樣比較浮誇啲嘅。哦，俾我睇下咁亦都有耳珠細嘅姊妹揀。嚇，有對比有傷害喎，一樣價錢。咁又唔係話鬥大嘅喂，我明唔好咁啊！呢個世界上唔係鬥我哋喺法多。國嘅 CD 啊，嗱，可唔可以影張相啊？ 3、2，嗱，做人唔係鬥多、鬥大、鬥狠、鬥準嘅，我哋係要鬥好嘅，係啦係同埋鬥啱嘅，冇錯啦，係唔係話鬥多啊、鬥長啊咁樣就鬥適合嘅，係咯係啦，我勁過你咁樣，黐線，小學雞咩？OK 係啦，係有冇同大家講一樣嘢先？呢個係之前嗰個 A20，請問呢個係咩啊呢一個係 A22。 ？A22，係好精緻啊！呢個 Dior，你睇下，哇！嗯呢個係咩啊？關鍵字， A22。 A22，呢個係 A20。 A20 OK 係啦，嗱，咁俾大家你對比下，3、2影張相我，OK，我係唔係好識欣賞咁細粒嘅，但我明白有啲女仔中意嘅，但係係我想覺得最大分別係佢粒珠啊，一個大一個細，真係的色啲嘅，你睇下一個的色啲。咁都要襯翻噶嘛，人哋嗰個 CD 佢細啲，佢後面粒珠咁大。嗱，因為咧，其實你戴咗上去，啲型啲厚身。嗱呢個咧其實戴上去又唔係真係好，又唔係真係好大，坦白講嗱係嘅。你睇落去好似好大係，你戴落去咧 eye level 視線咁但係就等於有人中意大包，有人中意中包，有人中意廢包。咁啊，係咪先又唔係喎，其實咧佢呢個波呢個珍珠係大過個耳珠咯。佢大個係啊，珍珠全部都大過耳珠㗎。呢個一定係大過耳珠成 VB 盒擺喺 VB 後邊。咩啊？冇嘢，我哋唔係啊，我哋頭先戴咗咯，粒粒都係咁大㗎，係啊。係。係啊，所以你會你試下戴一邊大一邊細俾姊妹睇啦，不如。好啊，係你睇下好先想睇下。咩啊？戴一邊大一邊細。係啊。係啊，一邊大 CD 一邊細 CD 啊。我細 CD 唔使戴啦，戴完我睇唔到噶。好咯，好。我好大鼻大，睇戴完係耳珠都大。唔係啊？耳珠大係有福氣嘅。係啊，但我想講我睇唔到噶，因為我個面型好大咧。係。我戴個 mini size 咧，我戴俾你睇啦。我係俾姊妹睇㗎。嗱，呢個好靚，你睇下，你係盲嘅都見到。嗱，我離遠少少你都見到，係我再遠啲你都見到。嗯但係我呢個咧係精緻啲嘅係咧。有啲人中意俾人近啲睇嘅，你戴埋啦，乖啦。嗱，俾大家睇下啦，眼係要戴咗一個睇唔到嘅嘢。優雅啲，我覺得。有咩？優雅。佢唔啱㗎，佢要浮誇同奢華，優雅啲從來都唔啱佢。你睇下，其實好精緻啊。其實好靚㗎。係啊，冇其實你唔靚啊。埋啲俾姊妹睇啦，你其實唔好一真係靚喎。咪就係大家準備放大鏡。完咗㗎啦，我哋嘅對話。嗱，你睇下，你真係見到？小巧嘛。點會見唔到唔係啫？我係覺得我見到嘅係隻珍珠見到嘅，係係咪先？但係呢個我係珍珠再加 local 喎，係。同埋呢個你覺得好大，其實你戴上去差唔多你個人咁大，你有個頭黐線嘅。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放一啲咩人戴咧？矮少少、細粒啲、精緻啲，或者係一啲比較頭型細少少嗰啲女仔咧，嗯的色啲嗰啲女仔係真係啱嘅，因為我比較大隻啦，即係你睇我身形龐大，成個恐龍咁，你叫我戴一個咁細就知啦。係咯，係啊所以係同意㗎啦。有總言之，細啲咧，咁多位姊妹係做咗價錢。俾錯價錢。係啊。好，請講多一次。 4488大粒嘅係4488， 4488，哦，細粒嘅係3788。 3788，哦係啦。果然係有古怪嚇，有咩可能又大又大爭咁遠？哦，即係唔同，我記得。係咁呢個咧，我哋 hold 住先，我確認100萬次先。好啊，要啊要你確認啊。下先啦。係我確認100萬次。呢個係邊啊？啊呢度，呢個係呢個俾大家睇下先。呢個 Dior 影張相先。Hello Christine，Hello。呢個就係成個 Dior 大嘅串咗上去嘅，嗯，呢個都好多人中意㗎，因為個 Dior 個 O 字咧有個嗰啲唔同嘅告寫喺度㗎，見唔見啊？咁樣嘅嗯， ，OK，呢個都有多人中意嘅呢個款，同埋呢個都係好賣款嚟㗎。我每次去到Dior 嘅鋪頭咧，呢啲咧比較係真心嘅大 local 啦，或者比較係成個 Dior 串住嗰啲咧，戒指同埋耳環都係特別係好賣啲嘅。如果就咁一粒星嗰啲咧，雖然係一個 lucky star，但係真係有 CD 兩個字係好賣啲嘅，真心。係。你去專門店，佢個受歡迎程度唔係係有好多姊妹除咗中意個款，已經中意咗個品牌故事㗎啦嘛。咁所以一見到 CD 兩個字，佢哋係會真係會着迷啲，同埋優先選擇係真嘅，係啦。係啦，俾大家睇下先。好，嗯，
點？因為我冇耳窿嘅，如果唔係我吉咗水，因為我自己都覺得幾靚。係啊，你冇耳窿㗎？冇。幾好喎，冇耳窿男仔。唔知，硬係冇咩想戴。係咪好靚啊？見到？係喎。佢戴出嚟咁樣嘅，俾大家睇下個款式。呢度係3、2。OK 就係咁樣。呢個有字嘅係咩？魚魚？成個 Dior 嘅字嘅。你可以戴住先，佢未上到呢個，原來。OK， 好，咁我俾大家睇埋先。OK，呢個就係有串咗個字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咧，就係呢一個頭先個豬豬啦。呢兩個都係未上嘅，一次過到時上埋俾大家，就係咁樣咯。OK，係咪有銀包？係啊，好啊，冇問題。魚魚好搞笑。好，銀包係咪？好，冇問題。好似同自己講嘢，好得意。好努力㗎佢哋，所以佢哋變咗努力機械人啊！係努力機械人。好，咁我哋好快咧講埋少少先。嗱，呢個咧其實你會見到佢依抽字咧寫住Dior 啦，跟住佢個 O 字咧都用少少唔同嘅碎寫去做噶。其實佢簡單，但係望落去咧好靚，同埋佢唔會係好難襯啊。同埋呢個咧亦都有佢嘅本身有個大 logo， 但係我中意大 logo 多啲，因為同頭先嘅手袋佢好似你中意就咁 CD 啊，定還是 Dior 成個字喺度咧？即係兩個定4個字咧？我中意兩個字。哦，我中意兩個字，因為望落去但係4個字都靚嘅，因為4個字有啲古典味嘅喎。係啦，呢個4個字其實都係佢哋好 signature 同埋好多女仔都中意嘅款式嚟。其實我覺得冇乜所謂，兩個款我都中意，因為其實你入到嚟咧，大家都會買嗰個 Lady Dior 啦，同埋尤其是呢個你見到佢亦都係 Lady Dior 入邊個鎖匙扣嘅其中一個款啦。其實呢個係好 classic 嘅，好多女仔都會中意㗎。咁各有各靚，嗰個就會 stylish 啲，呢個就會 lady 少少嘅唔同咯。哦，好 OK 得，好咁跟住之後咧，我俾翻啲耳環你先。係。耳環可以戴住，耳環我哋未。OK， 同埋條 scarf 講咗啦嘛，我哋。未啊。scarf 有啦，你講嗰陣。好啊，加油啊！你攞留咗一個，多謝。耳珠好厚，會唔會戴到耳針好短？唔會啊，其實佢呢啲係好 standard size 㗎。係啊，我都係耳珠好厚嘅，但係當然啦，你問我，其實呢啲好多女仔都會戴到。好耐咯喎，呢啲款，唔係我唔係話因為佢好耐，阿 Min 咧即係話其實呢啲款咧係其實你見到咧佢係咁樣㗎，一支針好鬼長㗎，你睇下正常嘅耳針咯，正常都冇可能厚得過呢個。係咯，正常你冇理由嗱，佢有2格嘅，你見唔見一啪啪？你冇理由厚得過呢個耳針咁厚㗎，所以其實正常咧，你咁樣拮落去咧，佢有1下，有2下咁樣嘅，有個位嘅，所以正常人嘅耳珠唔會話哇厚到好似呢一個即係過咗呢個位，你睇下。但 Ivy 可能好有福氣，所以佢會問到呢個問題。係啊，嗱你睇下耳珠厚好有福氣咁樣嘅喎，呢個係其中一個卡位，跟住佢第二個卡位，即係佢有得入嘅喎，再薄啲可以再入去，所以其實佢個位即係佢個耳芯係好闊咯，好長嘅，正常啊，係啦咁樣咯。同事上到邊啊？好啊。好，跟住唔緊要，我哋快講少少，跟住呢度。唔緊要啊，show 一 show 我哋走啦，因為呢度要收工啦。哦，係啊 ，show 咗先係嘛？係啊。好，咁我哋 show 咗個款式，跟住我哋就俾咗大家先，因為咧如果唔係嘅話咧，呢度咧我哋要走啦，因為佢呢度5點半。好經典啊呢個。係啊，點解 VV 帶咩都咁高貴？多謝你 Katy， 多謝你 BB。嗱，咁我俾大家睇下先，因為好多朋友仔都中意長嘅 Warness 啦，因為我哋一次過咧喺呢度差唔多要走啦，咁所以咧係啦，咁變咗未必會 stay 到去到好耐，咁我好快介紹俾大家睇下先。呢個就係長嘅 Warness，咁入邊都係一個真皮啦。長嘅聚財銀包。聚財銀包同埋拉埋個拉鏈，包唔漏財。係啦，咁啊，同埋咧，仲要咧，佢係薄身嘅，因為好多時候長銀包咧，有啲朋友仔都知道，有啲會好厚，好似個磚頭咁，但係佢唔會嘅，佢偏薄身啲嘅，同埋好輕身，尤其是佢一個咧就係Brighton 嘅一個 Monty 啊，一個咧好 classic 嘅系列，咁所以你會見到 Monty 呢個系列咧，最多女仔都會中意。其實你拎住一定係大家都知道係 CD 噶啦，咁呢個都要影張相先。3、2 OK， 咁呢個嘅關鍵詞係咩咧？未有關鍵詞，我記得好唔緊要。俾姊妹睇。不過佢話耳環真係全部 OK 啦，今次真係 OK 啦耳環。耳環 OK，冇錯，同埋呢條頸巾都 OK 嘅，我哋。好，頸巾係咩啊？頸巾先好冇？係。條頸巾就係 A33。係。香港賣緊7000幾蚊。冇錯。我哋做緊幾錢啊？我哋做緊63個8， 63個8，平過香港。我諗你當8嚿水9嚿水啦條巾。咁呢個係叫做係咩話？A33 俾大家睇下，其實佢好靚嘅，因為佢個大嘅程度咧係好厚，即係佢 sorry，佢1年4季都用到㗎。咁成個 Dior 嘅一個 scarf
係啦，咁你見到佢有個好 signature 嘅 pattern 啊，咁樣嘅，呢個係啦，見唔見到？噔噔噔，好靚嘅呢個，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呢個就係 A 咩話？A33，好，跟住我哋好快咧介紹個小銀包。Ivy 話之前買咗個 Gucci 嗰啲耳環，真係啱到好耳仔，所以真係好有福氣嘅 Ivy 應該係。好勁喎！你個耳珠係啊 ，OK， 嗱咁樣咧俾大家耳環 OK 啦 ，Gucci 嗰啲耳環。佢話佢自己買嗰啲。我知，我諗緊 Gucci 嗰啲耳環款係咩樣嘅？突然之間撈下先 ，OK，係啦，好。呢個小銀包好，呢個小銀包影張相先 ，BB。好，3、2。係啦，呢個就係小銀包。咁我哋咧就而家同時上緊，但我俾個實物大家睇，到時你可以上網站睇嘅。咁呢個就係for一啲真係廢包，因為好多時候你會見到呢個銀包好好賣嘅，因為大部分咧 VVIP 咧係歐洲巴黎咧，其實佢哋買開嗰個 Lady Dior 咧一定會中意買，因為佢哋擺唔到長銀包噶嘛。但係歐洲咧，佢哋啲小貴婦好中意個，因為佢同佢個Lady Dior 咧係一個系列嚟嘅。咁同埋有 CD。如果頭先你買咗我哋 A20嘅耳環咧，都係叫做係一個好似一個 set 咁樣啦，都係簡單 CD，但係好靚呢個款。尤其是呢啲小費包，因為呢度咧裝到都好多唔同嘅 cons 啊，係啦，喺歐洲嗰度都裝到好多唔同嘅 cons 啦。同埋有陣時你如果用我哋個方形嗰個咧 Lady Dior 咧，大家都知道一定係放呢啲銀包，一攞埋一套咧，實在太高貴啦。咁呢個我哋可以講關鍵字先，咁佢重溫嘅時候佢咪可以打咯。好啊，因為關鍵字會有價錢啦。咁呢個就係 A8，我講咗先。我哋可以講一定平過幾多錢嘅。呢個係我唔知佢哋賣幾錢。Sorry， 我唔知呢度賣幾錢。係啦。冇辦法。想大概你俾我啊，你講下一個。OK， 好，係啦。跟住之後咧，到下一個係啦。咁跟住之後咧，有呢一個嘅。呢個係咩 BB？ 呢個咧就係咧另外嘅我哋嘅Ferty 嘅一個咧 Montine 嘅系列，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個全新皮啦，同埋呢啲咧係好 classic 嘅，因為好多朋友仔都真係中意用小銀包，因為其實以前有啲朋友仔咧都中意長銀包啦。咁呢兩三年啦，我諗其實好多啲小貴婦咧都中意轉用一啲細嘅 wallet，因為啲廢包真係實在太 hit 啦。同埋有時你見到好似好細，擺唔到好多嘢，喺你哋嘅角度有啲人會覺得唔實用，但係有因為其實我想講咧喺日本啦，同埋喺法國啦，佢哋就係因為越唔實用越細越簡潔，會覺得個女人係會越乾淨越精巧，同埋越elegant 嘅，同埋望落去係會奢華感會高過 modern 你平時用嘅大袋。咁所以雖然我都係一個大袋怪，都好中意用大袋，但係有陣時我都會中意攞啲細袋出嚟扮下的色啲嘅，同埋望落去真係會精巧啲嘅。事實上呢個係真嘅。咁所以如果你用一啲比較廢包少少嘅袋仔咧，你未必可以用到一啲好大隻嘅銀包。咁我哋嗰日就會轉用呢啲小銀包。咁所以都有唔同嘅捧場客，同埋唔係個個都中意用咁大隻嘅銀包噶嘛。咁所以咧，其實咧一個亦都係好多人中意嘅。影張相先，呢個就係 Ferty 嘅一個 Montine A10。我可唔可以俾佢哋睇下？show 一 show 啫 ，show 一 show。嗱，我哋仲有好多咧靚嘅頸巾啊！我哋喺治安嗰度睇下，哇，好中意呢條喎，係我最愛啊！咁咧仲有呢個就係卡式款，同我呢個銀包一樣。哇，襯晒嘅，好快啊！因為呢度咧仲有咧大約15分鐘要收啦，咁我哋快少少影張相先。哇，大家一見到就已經好中意啦。一個 set 度，頭先我幫大家揀呢個新款嚟㗎，呢個頭先嗰兩條都係新款，不過呢個再 signature 啲嘅，因為呢個就係佢哋嘅 Montine 嘅 pattern 啦，同埋你會見到咧佢呢個咧亦都係我睇下佢個料先。係啦，佢咧有一個就係cedar， 有一啲咧就係真絲嘅，係啦 silk 42% 啦，跟住有啲有羊毛42% 啦 ，cotton 咧就有16% 啦，即係其實佢有真絲有羊毛嘅。咁呢啲料大家頭先可能睇得唔清楚，而家我都攤開，其實佢有唔同嘅 pattern， 但係哇好靚啊呢條，影張相先 BB， 係啦。呢個有真絲、有羊毛同埋有 cotton 喺入邊嘅，所以你會見到係輕奢華得嚟咧，係冬暖夏涼同埋好大張。而佢個 size 咧，講埋俾大家知先啊。係啦，呢個 size 你睇緊 size， 我覆一覆啊 Jenny。頭先 A33幾錢啊？小魚 A33係140乘140，咁 Made in Italy 嘅。咁呢個就係Christian Dior 一個新款，有真絲有烏，再加上有 cotton。係啦 ，A33係6888啊，係6888。我哋嘅零售價係咪啊？係啊，OK，係啦，OK，係啦，一陣間我俾大家睇佢哋整到嗰條筋先啊，試翻落去先，好靚。俾我。OK，就咁樣嘅。好，呢度 OK，下一個影咗相啦，嗬。係啊，影咗，再影一3、2。
係 OK， 好，跟住下一個啦。頸巾未講啊，頸巾有啦，可以講。呢個嘅講咗啦，啱啱先攞完出嚟。關鍵字啊！哦，好你話呢個新款嘅巾啊？係啊係啊有呢個有。關鍵字係咩啊呢個關鍵字係 A1。 ？A1 嘅價錢係6280。咦，係咪耳環嗰啲嚟㗎？係係啊，6280係嘛？呢個6280，我睇呢度歐洲賣緊幾錢先？呢個袋你擺咗啲咩？咦？呢度有呢嚿嘢啊！唔緊要，魚我送俾你啊！唔要。你睇下點啊？呢個冇人要啊！唔係啊，你要攞出攝翻落嚟。個袋度。係啊，你出去揾翻邊個袋，你攞出嚟攞得咁瀟灑。全部都係睇重播，你自己睇重播。係啊，OK。咁呢個咧係。問姊妹冇。呢個係Dior Paris 嘅一個品牌啦，但係佢就係 Made in Italy 嘅，咁有真絲有wool 同埋有 cotton 嘅，咁呢個咧係，咦？呢個係咩？6000幾蚊係咪啊？知唔知價錢啊，魚仔？呢個係啊，我6280啊。 6280。跌咗。哦，OK，呢度係，sorry，我想睇呢度賣緊幾錢 ？OK，呢度差唔多賣緊7000幾蚊。嗱，同大家講佢個 cotton 咧就係呢個尼龍個位置就叫做 cotton，但係呢個位咧就係silk。同埋就係 wool 嘅位置，即係真絲、蠶絲同埋羊毛，所以成條咧係140乘140，非常之大件。但係佢個尼龍咧 only 係依個 area 啫，所以你會見到咧佢入邊嘅款式咧同呢度咧係雙面嘅，好靚呢條巾。基本上你我覺得呢啲巾咧，你買一條真係用10年都不變，因為你知啲款係同 LV 一樣啦，都係好 tradition， 好永遠即係唔會不變嘅，即係永遠不變嘅款嚟嘅。咁我都介紹埋俾大家，呢個就係 A 咩話？呢條巾。A1 有冇 VV 手上90乘90嘅絲巾？我而家手上呢個，但係呢個要關鍵90乘90嘅絲巾。Jenny 啊，呢一個關鍵字係 A10，但係價錢未出嘅，你可以咧一陣間稍後呢個價錢就會出到喺我哋官網嗰度啦，好唔好？知道。A10，你記 Amanda 住㗎啦。話有冇呢個嘅真絲？我幫你問下職員先。等一陣啊 ，Yula 你可唔可以問下有冇真絲啊？哇 ，Yula 個樣咁紅嘅，要咁多杯酒啊！你會唔會揾翻你呢個銀包嗰個袋俾我啊？嗱，OK，好，跟住之後咧，好快介紹埋其他款啦，因為仲有最後，噔噔噔噔，哎呀，呢個好得意啊！呢個呢個咧就係 Lady Dior 咧，最多人中意，唔係呢個就係唔係 Lady Dior，Lady Dior 就係頭先嗰款啦，最多女仔都係 Lady Dior，sorry，就係呢一個款啦，同埋就係 To Do 同埋 Lady Dior，係 A13 A13呢個都係未有價錢。係啦，你知唔知呢個款咧？大家望住佢有幾大？望住我隻手，係比我哋平時嘅長銀包咧短少少嘅，縮細咗啊！係啦，但係佢擺到我哋個港幣嘅，但係咧佢最特別之處咧，可以擺到我哋嗰啲咧 Lady Dior 同埋咧就係Dior 啦，同埋咧就係 To Do 啦，呢啲款式都擺到落去嘅，好特別啊！同埋佢中間有個拉鏈位嘅，咁同埋呢度可以擺到啲唔同嘅卡啦。你見到佢唔係話好大隻，所以適合擺喺我哋嗰啲 Square 啱啱好嗰啲 Lady Dior 嗰啲啱啱個袋。嗱，可以俾大家睇下呢個款。噔噔噔噔，簡直襯到一套啊！呢個冇出全真絲版。哦 ，OK， 冇出全真絲版，影張相啦！哇，好靚啊！嗱，呢個咧就叫做 Lady Dior 嘅一個 signature 嘅款，係做咗眾多嘅款。基本上每一個女人買親 Dior 冇可能冇呢個系列嘅。但係有啲朋友就係話，唔係喎，我中意頭先嗰個好輕嗰個2萬幾蚊，我覺得好正啊！嗰個叫做係頭先我講咗 To Do 嗰個咧就係比較輕身少少，就係小牛皮，好似個筒型咁樣咧。好似 Hermes 個小男子嗰個筒型嗰啲啊，嗰個咧叫做係 To Do，嗰個咧就係2萬幾蚊都襯到嘅。另外第三咧就係我哋頭先好細咧長型嗰個咧叫做係係啦，嗰個叫做 Enjoy 係啦，咁個咧就係都係可以擺到呢啲銀包落去嘅。因為嗰啲系列咧，其實你會見到係好襯㗎，同埋佢呢個特別有個鎖匙扣㗎，好靚啊！呢個款，因為頭先個經理同我哋講，呢個款係最好賣，最多歐洲啲貴婦中意，因為佢唔係話好啱啱一隻手可以攞晒，跟住佢又唔會話突太多出嚟。3、2、13 OK， 係啦，呢個係 A13，好啦。Amanda，你頭先咧嗰個咧90乘90嗰個絲巾咧，佢冇絲嘅，所以呢度冇啊，唔好意思啊。我擺翻個袋落去先，係啦，費事整污糟喎。OK，呢個都可以講下。呢個係咩啊？呢一個係呢個 A4，呢個係本身，哇 ，sorry 啊 A4 新攞出嚟㗎。係咩？係啊，頭先個經理專登自己攞入我哋嚟啦。係啊，攞入嚟新㗎。係啊，新㗎。哦，呢個都係新㗎。哦，啱啱瞓醒咗，你哋見到？哦，有啊。喂，Amanda，啱啱瞓醒咗揾到啦。哇，Amanda，你要嘅嘢啊 ，BB 漂
標下啦，咁樣咯，90乘90，哇！等我同你影張相，即刻上先。好啊 ，BB， 明啊 ，Come on， 瞓醒咗啦，佢哋。Yula 好紅啊，而家。好，你遮住你個頭，我費事得翻你個頭，好奇怪。好奇怪。係啊，我唔想咁奇怪。好 OK， 變到好奇怪。OK，係。OK，好，跟住俾埋。呢個係咩啊？呢個係。試咯，100%。唔係，我睇下係咪90乘90啫？係啊，你話OK， 90乘90啱 ，yes。幾錢先？100% silk 係啦，咁樣咯，未知。幫你爭取下 Amanda，好唔好？ OK，幫你爭取下。好，呢個咧就係新款嚟嘅，呢個就係 Lady Dior 嘅新款。咁樣咧，佢呢個係大隻款嚟嘅。咁樣啲朋友仔咧，係啦，呢個就係呢度賣緊6萬蚊，但係我哋做緊幾錢啊 ，BB？ 未上，係冇錯，真心未上。但係我可以講咗個關鍵字俾大家先，咁大家重溫嘅時候就可以打關鍵字啦。我咧同我仔咧去 Dior 嘅時候咧，頭先睇咗第一個款咧就係呢個款，因為呢個款咧係Lady Dior 入邊咧最好賣嘅一個款嚟嘅。其實佢有條長，如果你哋有孭過呢個款嘅話咧，其實佢有條長帶之外咧，其實佢成個系列都有個長帶咧。其實如果你中意 Dior 好型嘅話咧，其實佢有條花帶好長嘅，可以好型咁樣將呢個袋咧，由好 lady 變咗好型，但係嗰條帶咧都成萬幾蚊，所以我就冇啦。花帶嚟啦，係啦，就係咁樣咯。不過唔緊要都可以講下呢條帶係 A5，好靚啊！係啦，俾大家睇下佢咁樣噶。係 A4 同 A5係分開㗎。影張相。係啦 ，A4 同 A5係分開。哇！頭先我見到嘅時候咧，呢條帶係 100% 係 made in Italy 嘅，同埋香港都咪有。係啦，香港咪有呢隻色。香港係冇呢個色嘅，淨係歐洲先有㗎。係。所以咧，我頭先一見到咧，我同我仔講，阿仔話：哇，好靚啊！媽咪呢條帶可以俾大家睇下嘅，佢咁樣勾嘅，呢度勾咗落嚟啦，同呢度咁樣勾啦，哇，靚到我頭先見到，黐線嘅，佢咁樣嘅，你睇下。哇！咁樣點樣用咧？斜孭，係咁樣咧。我頭先喺出邊咧就斜孭襯衫，影咗張相，好型啊！咁樣，哇！幫你影張，係啊，即刻揚開天后，揚去邊啊？揚開俾天后咯。哦，好叻，未影啊！快啲擺個靚靚先。Sorry，呢度。好，3、2，係咪好靚啊？哇！頭先我孭住我同個仔講，哇！媽咪唔想除啊，好靚啊！你睇下成條帶，呢個咧係歐洲特別版嚟㗎，亞洲冇得買，所以基本上你買得呢條帶咧，一定只係歐洲 ，OK？咁呢個就係法國巴黎最新嘅一條粗帶，靚到誇張。A5係咪係？A5 啊，係啊，淨係買條帶成萬蚊。係啊，冇錯啊，所以我同你講，你咁樣可以襯翻嘅，好好睇。你諗下，黐線嘅條帶好靚，係咪啊 Crystal？大家當藝術品咁樣都睇，你睇下全身我着係針織嘅，佢坐喺度。幾靚哇！真係哇幾好睇啊！黐線，我最重要係黑金色啊！佢仲要 Dior，你睇下好靚啊！好靚啊！嗰時候因為咧，所以你會見到咧，其實Lady Dior 咧，其實佢唔係一定係好 elegant 噶，你可以好型噶。咁所以咧，如果你襯啲皮褸啊，即係我想講，如果你着啲皮褸啊，襯一啲唔同嘅牛仔衫啊、牛仔褸咧，咁樣着咧，哇！真係型到黐線，街頭去到街尾我一定會型。跟住你求其戴副耳環，係哇！呢個真係好型啊！哇！咁樣再戴副耳環，大嘅 ，yes A20對戴埋呢副眼，哇！雨我唔想除啊！多謝你。可以喺出邊有碌卡嘅機。係咯，多謝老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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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俾大家睇下先 ，A4 同 A5，你睇下。哇！嚇！真係好睇啊，好靚！你睇咁樣幾型，簡單坐喺度。個帶係雙面㗎嘛？雙面嘅個 Dior，你可以咁樣用。呢個淨係歐洲款，你影張相先。係啦，呢個淨係歐洲，所以你孭得呢條帶咧，一定知道你係唔係香港 local 買嘅，一定係歐洲貨咯，好靚。呢條係 A5，呢個係 A4，呢個係最大嘅Lady Dior 嘅 size 嚟嘅。頭先嗰啲係一個細中啦，咁呢個叫做大啲嘅。所以頭先咧呢個咧係佢正擺喺門口，個燈面孭住咗嘅，跟住我見到。我就好想要啦，跟住佢就嘟，因為佢條線連住咗嘅，跟住我就同佢講，我可唔可以孭一孭啊？跟住我就問我仔，媽咪孭得好唔好睇啊？好好睇啊！我唔想除，係好靚咯。咁呢個係呢度係而家我哋做緊個袋幾錢？未有價錢。我而家即刻俾埋你。淨係得關鍵字。
你俾我？係啊，好啊好啊，你等我陣。你俾我。哦係啊，你俾我揾下。係啊，你俾我揾下。OK，好嘛？OK 就係咁樣咯。係啊，勁時尚 VV 型到爆啊！係啊，呢個好靚。你咁樣其實你見我咁樣斯文啲咁樣碌咩又得，其實你着西裝都得，真係好靚。所以你唔好以為呢個 Lady Dior 咧一定係好 elegant 啊，阿太啊，淨係得手環啊，其實唔係嘅，佢本身咧佢有條長帶嘅，咁亦都咧可以就咁手環嘅。但係其實佢最型嘅都係加多條帶咯，因為佢本身嘅公仔咧就咁着住喺度孭住嘅。好好睇咯，所以你見我就咁坐喺度咧，坐喺 Dior 嘅 VIP 房咧，就咁喺度咧，哇，好靚！嗰種筆記唔幫你影多張，俾你筆記，幫你影多張。Oh my god！ 真係唔好意思，我哋做唔到朋友。喺機場嘅時候咧，係。so sorry 啊，好靚啊，係咪啊？即係你見到呢個對要話 A20同埋成個袋係流晒口水咯。我着啲咁斯文都襯到咁型，我再着型少少咪不得了，上到天花板。我求其着件皮褸，着條短褲，着對 boot，喺巴黎嗰個咧巴黎鐵塔走個圈。Oh my god！我家姐覺得無論任何一個角度，我都係令到個相機爆炸。跟住阿邦都會覺得。我會賠噶啦，係啊，我會同人哋講 sorry，又賠翻俾你哋啊。係啦，OK，就係咁樣咯，好靚啊！OK，好好睇係嘛？好好睇，真係。同埋佢唔係話真係一個 lady 款咯，係成個款係好型啊！好有自己嘅性格咯，好有個性。戴埋副眼鏡想點啊？機會嚟啦你！機會嚟啦，各位姊妹，我真係冇辦法啦，我真係唔想再講咁多。哇，雨。呢就係 Christian Dior 最典型、最經典嘅大眼框。哇，好靚！呢大眼框係以前啲明星上落機啊、行名店。我想講咧，呢個款咧係頭先經理咧介紹俾我哋超靚啊！幫我影一張。哇，好靚！哇，好好睇啊！哇，我可唔可以唔好咁誇張？哇，好靚啊！係你唔俾我講噶。無論點都係咁靚 ，sorry 啊！我唔想再接受訪問，近期嗰啲緋聞我唔想再回應，好無聊啊！知唔知你啊？佢上身上得好上得頭喎，佢唔係上身上頭喎佢。係啊，好靚啊！幾多錢貴氣 ？Nice！呢個咧有盒嘅 BB，係啦，呢個有盒嘅，可唔可以影張相啊？呢個咧係最新 Dior 嘅款式嚟㗎 ，Paris 型到出汁啊！呢度3、2，3、2。哇，好靚啊！即係呢個係 A20，呢個係A5，呢個係A4，但係而家計緊幾錢啊 ？OK，冇錯，俾少少時間去因為得一個買到爆晒，呢啲真係冇得輸 ，BB， 好靚啊！係咪好正啊？一睇完咧，成個你係見到 Dior 嘅感覺，唔知點解好 Dior，好靚啊！即係喺機場嗰度咧，你咁樣咧着咧等人咧，即係好串啊！你睇下。好似咧，我爭個 G。哇！呢啲係可遠觀都唔敢冒犯。喂，俾另外一副你試啊！原來Dior轉咗新嘅眼鏡盒，啱先知。係啦，咁佢咧有另外一副嘅，咁呢副都係新嘅。OK，呢副就型啲嘅，金鋼啲嘅，好好睇啊！呢個以往係 A20，呢條帶係 A5，個袋咧Lady Dior 咧就叫做係 A4 啊，A4 係咪好開心啊？其實你見到係平好多，你每一樣嘢同埋呢條帶，我覺得係一定要買。如果你有啲 Dior 嘅手袋咧，正黑色咧，你配條帶咧，我覺得你係靚100倍。因為點解咧？因為呢條帶本身就係好 classic 啦，好 special design 啦，同埋你真係喺 Paris 先有㗎。即係你人哋話呢條帶咁靚嘅冇，上次經過法國未買咯。唉，是但啦，我瑞士銀行隨時過100萬落去，即係精神病嗰啲。冇事嘅，冇事嘅，冇事嘅，好多精神病都係咁樣嘅。誒，我哋都係差唔多嘅啫，OK 咁樣咯。人總係要有夢想啊嘛。冇錯啦。Hello Sandy，Hello 你好。咁呢個咧就係另一個 Dior 嘅款嚟嘅，俾大家睇下。BB 影張相先 ，Thank you。OK，3、2。我想問下眼鏡有冇啊？OK，冇啦，要走啦，要時間啦，夠時間啦，影埋呢個先。好，3、2 ，OK，good。OK，嚟多次先。3、2 ，good。OK，好啦，呢個要走啦，我哋。係啊。可唔可以俾埋呢個袋我啊？係，而家俾你。好，俾埋我先。好，俾埋你。係。因為咁多姊妹有一啲咧，我哋可以睇翻重播。關鍵字咧，我哋會一陣間眼鏡有冇啊？眼鏡鏡未有嘅係咪？有，等我陣。好，一個嚟啊！一個嚟，好快。冇錯。每樣得一個嘅啫。係冇錯。咁咧，
冇錯。嚟袋同埋底都有啦，大家可以打啦。 OK，袋係 A4 51888。吓佢6，佢51888，佢呢度6萬蚊嘅喎。哇！你唔好嚇我喎。吓？我唔係吹水嘅喎，大佬，你唔好當我戴咗眼鏡睇唔到先。你係咪攞咗大 size 啊？係咪攞咗 large 啊？俾我望一望先。59000嘅喎。哦。咁等我睇下先。M 啊 ，M 啊，真係 M 啊。真係㗎？真係 M 啊。哇！咁呢個好抵喎，呢度買59000，你幾多話51888。而家賣51,000啊，挨住52,000啊。OK，呢個影張相先。好，3、2。OK，呢個係咩 ，BB？ 51888。 A4 條帶咧 ，BB 呢度。等陣先。好。條帶 A5啊，傾緊價錢。OK，係啊 ，Vivi Model 上身，多謝你。咁跟住仲有我呢個耳環 A20係靚嘅，因為你信我啦，你買一對，我覺得你用10年、20年，只要你唔係跌咗，條帶嚟啦，係啦。條帶搞3個8。吓？佢唔貴喎，你知唔知？我話俾你聽，佢係咩啊？佢唔係唔貴，係你完全冇賺錢。我哋領嘢啦。仲有 Amanda 條絲巾啊！我想同大家講咧，依條帶咧，你知唔知我喺上次係 Christian Dior 咧，我喺香港嗰間專門店咧，有少少咧，淨係齋藍色咧，我講緊14000蚊。咁所以咧，依條帶9000幾蚊，一啲都唔貴。頭先 Amanda 都話淨係買條帶過萬。係啊，買條帶一定係過萬。如果你行去 Christian Dior 嘅話咧，12,000至14,000。嗱，幼身嗰啲咧就係12,000，有啲咧淨係粗身少少咧，正藍色都14,000，但係冇呢個特別版嘅喎。咁所以呢個特別版咧，淨係 Paris 先有咧，就係講緊9000幾蚊。呢個 A5，如果你真係有好多 Dior 嘅黑色袋，你真係買一條帶，我覺得話俾你聽，你爭好遠，因為你就咁呢個 Lady Dior 咧，你一定會覺得好悶，同埋你淨係覺得 elegant。你冇我呢條帶，你做唔到呢個戲。我話俾你聽，因為點解咧？我呢個 look 咧，根本我個靈魂就係條帶。但係你明唔明啊？呢個袋本身就係好 elegant 啊，佢有條帶嘅，佢本身有條長帶嘅。但係你條長帶你唔會做到我呢種感覺嘅。如果唔係使鬼買多一條咩？但係我同你講，佢個巴黎咧，佢個公仔咧就係咁樣孭住。呢個就係佢哋 special 巴黎嘅款，我覺得如果9000幾蚊，我寧願買條帶，因為我覺得呢個帶你真係襯好多衫都得，同埋我最緊要一樣嘢，佢將個袋係起死回生，係 upgrade 到佢不得了 OK 超靚，呢個 A5 條帶 A5 個袋係 A4，Vivi 以往係 A20，頭先嗰對金色嘅金色嘅太陽眼鏡係咩啊？呢個係有字未？有未？呢個係咪？好，等我陣。係啦，呢個咁樣，喂，我覺得呢個係型啲喎 ，BB。好靚啊！成個 look 咁樣，我話俾你聽，你着咩衫都係黐線嘅，人哋着件 T-shirt 啊，落去東京涉谷啊，你都型到爆啦！同埋呢個款你起碼咧，如果真係買開 Christian Dior 咧，一定會知個淨係巴黎款，淨係條帶都攞晒彩，同埋最緊要佢係雙面嘅 ，OK 雙面，好 stylish 啊！即係佢將 Lady Dior 呢個系列咧係型晒咯，因為你都知佢有一個叫做Tutu 啦，同埋有個係Dejoy 啦，佢有兩個系列，其實都可以孭呢帶嘅。如果你買咗頭先嘅黑色 ，OK 就係咁樣咯。誒，我想問咧，頭先有個2萬幾蚊最平嘅 Dior 嘅，嗰個叫做係Tutu 嘅，即係好似嗰個小男子，可唔可以襯呢個咧？咪抵咯，嗰個2萬幾蚊。都得㗎，即係 up to 你自己啫。係，OK 嗰個咯。OK，趁其他袋好睇啊！我而家就係攞最平嗰個 Dior 俾你睇。我哋差唔多要走啦。攞最平嗰個翻嚟啊！25,000蚊嗰個啊！喺出邊個客嗰度啊 ？OK， 好啊！你攞埋一個俾我，好快啫。係啦，請問手鏈頸鏈幾多錢？手鏈頸鏈我哋冇啊。我哋今場冇啊，唔好意思啊。係啦，冇上到。咁邊個 A20？但係有啲耳環可以俾大家睇咯，即係耳環大家可以喺重播嗰度揾翻關鍵字。係啊，好靚啊！仲有呢個銀包啊，頭先我哋冇俾到大家睇噶，你影埋相啦 ，BB。呢個未睇嘅。好啊。呢個都係。3、2。你自己可以用乜襯咯 ，up to 你自己，好靚啊！呢個咁樣嘅長銀包，即係好似咁樣。佢一打開就係長銀包，但係裡面咧仲可以放到起碼6張卡嘅。冇錯，6睇下先。係啊。係啊，擺到6張卡，當好細心啊！呢度仲可以攝埋身份證添，可以擺到，哇，好靚。Sorry 啊，我真係。幫你影多張。OK， 3、2，係。係啦。OK， 好啦，我哋要走啦。好，我哋要走啦。咁多姊妹睇翻重播，揾翻關鍵字，好唔好？我哋仲會有一啲貨物咧，會喺直播未見過，但係都會上架嘅。仲有我嘅 Christian Dior 咧嘅一個眼鏡，呢個係特別版嚟㗎，最新淨係 Paris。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自己上網站睇。記住我呢條帶係 A5，呢個係 A4，一定要買成個 look，真係好靚，唔係講笑，超 nice 啊！多謝你哋收睇 Miss Collection，拜拜。